GEM Get Everybody Moving， 終於入啟德。我都本身有啲想買T-shirt 或者應援牌。你已經唔愛啦。唔係啊，真係唔得閒。而家入邊應該冇，睇下有冇。第一次嚟到啟德主場館，雖然你已經係啟德之鬼啊，但你竟然真正入嚟睇 show 係第一次。真係啊！你檢討下呢個章魚無雙同埋阿波羅點啊？呢個體驗好掂啊！係咪好嶄新？我想話呢個章魚無雙咧，我諗住試下剪 IG views 喎。我哋可唔可以進軍下 IG？ 唔知，但係你有冇覺得我性價比嘅食法？冇影到你阿波羅食嗰個絲華力腸雞髀撈麵餐真係好癲啊！45蚊，圖片支援啦。個髀大過你塊面。本身係諗住去食嗰個韓國拌飯，因為我次次嚟想食，但係次次都唔記得咗或者冇機會。我為咗同你睇 Jam 咧，我特登請咗半日假，因為我驚放工過嚟太趕急啊！喂，好彩今日唔係好熱。我未試過用呢個身份入嚟，有啲超啊！觀眾身份，我想講我對上一次都係行過呢一條路，就係為咗幫你拍片。今次再行係好多人，想知係未整好啲地下點樣？真點呢個觀眾者模式啊！呀，入去再講。聽講係自己嘟飛喎。入咗嚟啦！2嚿幾啊？係咪一電燈啊？佢一陣自己嘅，好正喎真係。唔係喎，可以照買嘅喎，佢繼續有噶嘛。係啊。不過冇得感受。係啊。紀念。千祈唔好以為呢個只係一個故事，結局真係好近。唯有忍耐到底嘅，必然得救。只不過每一天，讓人彼此真心一片。16歲初出道嘅 Jam 好似唔係咁嘅，嗰陣時候成日喺度扮金魚。我覺得回頭望真係好似經歷咗好多嘢。喺呢一個舞台上面，我第110次唱《孤獨》呢一首歌，諗翻好多自己係點樣喺一路以嚟慢慢咁樣堅強。慢慢咁樣真係揾到自己人生嘅意義，真係揾到點解你要企喺個台上面唱歌，唔係因為為咗人哋嘅掌聲。我覺得上天俾呢個機會我，係因為當我克服到我人生一啲好難過嘅關嘅時候，曾經流過嘅眼淚，有一日就可以去灌溉別人。
那麼